呢間係新開嘅，叫開飯啊，好多靚菜啊，好多靚菜啊，係好靚啊，好味好食，好正，好正啊！然後呢，就有呢個湯咯、茶咯，係免費嘅，自己斟咯，地方就企理咯，乾淨，OK，哇，好靚嘅一道菜，好靚，又平又靚，平靚正。呢個係黑椒豬肉咯，跟住仲有呢個客家炸肉咯，你睇成碟都係肉啊。然後有湯，茶水 free 啊。我食呢兩碟19溝半咯。食晒啦，好食啊！開飯啊！呢個係開飯啊！呢間嘢叫開飯啊！呢間店，得閒就嚟試下啦。OK。